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 啊，又見面啦。咁頭先同大家拉完呢個腹直肌之後呢，我哋就拉對上嗰兩層啦，就腹內斜同腹外斜肌。係啦，咁呢個點樣拉呢？好簡單，我哋將呢一個位，你會感覺由呢個位開始拉開個感覺就係咁啦，轉。亦都係吸氣呢個動作，由呢個開始拉到。但係如果你哋嫌麻煩咧，我唔知有度好難呼吸，唔識呼吸咁樣啦，咁你下下都呼氣啦，好，吸啖氣，呼。你感覺拉扯呼氣啦，如果唔識咧就呼氣比較好嘅。咁祝大家有愉快嘅一天，我哋下次見。